咁咧一份遺囑咧，其實咧就係一份文件咧，就係寫出你自己嘅意願啦，同埋咧係點樣安排去分配你嗰份遺產嘅，同埋係會定一個執行人俾你幫你做呢件事嘅。份遺囑咧就需要你簽名啦，亦都要需要兩個見證人嘅。咁每一個見證人都要係唔係一個嗰啲 beneficiary 啦，嘅 beneficiary 就係你 pass on 你嗰啲遺產俾嗰個人啦，咁就佢哋就唔可以做嗰個見證人嘅。咁咧嗰個執行人咧最好就係一個係加拿大嘅 resident 啦，因為如果唔係加拿大嘅 resident 咧，你揀翻一個加拿大喺香港啊或者係第二度地方住嘅人咧，咁個 court 咧就會可能會require 嗰啲特別嘅bond 啊或者係特別嘅requirement 先至俾嗰個人做執行人嘅。咁咧，如果你係冇一份遺囑嘅咧，咁咧就政府有一個叫做Succession Law Reform Act 啦。咁咧就如果你冇遺囑，就係會跟依一個法例嚟分配你嗰份遺產嘅。呢個Succession Law Reform Act 咧就係、如果你係你過咗身嘅話咧，咁咧如果你係冇仔女嘅話咧，咁全份遺產都係會去你嗰個spouse嘅，即係你太太或者係你嗰個先生嘅。咁咧，如果係有仔女嘅話咧，咁咧就係你個遺產頭嗰35萬咧，就係會俾你嗰個另外一半啦。咁35萬之後嘅咧，就會係同啲仔女平均分嘅。遺囑之外咧，亦都係有一樣嘢就係叫授權書。咁遺囑咧就係你過咗身之後先至用啦。咁授權書咧就係你在生嗰時用嘅。即係有啲情況咧，你哋在生嗰時咧，你冇咗嗰個叫做 mental 嘅 capacity 啦，咁咧就通常呢啲醫生就會話你可能有啲老人嗰啲纖維症啊，或者係係有一個coma 嗰啲incident 啦，咁咧就你嗰個授權書咧就會係appoint 咗一個人咧係幫你做嗰啲決定嘅。咁樣咧就係有兩種授權書啦。咁樣第一種咧就係授權咧就係 handle 你嗰啲財政啊，同埋你嗰啲 property 嗰啲matter 啦。咁咧就可以幫你交嗰啲費用啊，可以幫你繼續租間樓出去啊，幫你買賣樓幫你做啲樓宇買賣啊，幫你 renew 你個 mortgage 啊。另外一份授權書就係授權嘅 medical decision 啦，咁醫療嘅決定啦。咁咧就係到時即係一個情況啦，你係做唔到自己嘅 decision 啦、決定啦，咁咧就嗰個人就幫你做嗰啲醫療決定嘅。呢份文件亦都可以寫你嘅意願啦。咁咧就如果有啲意願係就係我唔想要個 resuscitation 嘅，即係有個 do not resuscitate 嘅 order 嘅話咧，咁咧就你亦都可以寫落去嗰個授權書嗰度咧，就係話俾你授權嗰個人知咧，就你想點樣make 嗰個 decision。咁咧就呢兩個 document 就比較 important 啦，因為咧就如果冇呢兩個 document 嘅話咧，就變咗咧就好難揾到個人做嗰個decision maker 啦。咁咧就要去嗰個 court 嗰度咧，就係要designate 一個叫 guardian 嘅人咧under 嗰個 Ontario 嘅 Healthcare Consent Act 啦。咁咧就亦都嗰個人要 explain to 嗰個 court 聽咧，就點解佢哋係最好嘅人選嚟幫你做決定嘅，同埋係幫你做嗰啲醫療同埋 property 嘅決定嘅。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呢個 guardianship 嗰個 application 咧，亦都係好長時間啊，同埋亦都係好昂貴嘅。咁咧就亦都可能會有啲爭拗啦，就可能有啲仔女話我係比較適合多啲幫爸爸媽媽嚟做呢個決定嘅。咁另外一個細路又亦都會可能係咁樣，咁咧就如果有個 opposition 啊，或者係有個爭拗喺度嘅咧，咁嗰個process 亦都會再複雜啲嘅。係啦，咁最好咧就係做翻個嗰啲授權書啦，咁就可以避免咗呢個問題。